Hello，阿虎，阿喜，歡迎翻到嚟呢個新一集嘅智生活。其實呢個又係即興拍啦，仲未諗到嗰個題目嘅。不過大家應該睇到個題目入嚟㗎啦。今日咧應該係會講招紙啊，或者叫收據啦。首先咧，我想你摸下呢張紙先。張紙有咩特別啊？有咩特別啊？知唔知？唔同平時啲紙呢都好似薄啲咁。薄啲啊？其實咧，你摸到咧油油地嘅。呢個咁似牛油紙其實似。如果咧你俾少少力咧，見啦，你用力嘅話咧，好似畫咗啲鉛筆嘢出嚟啊！你用力嘅話咧，其實係會畫咗啲嘢落去嘅。係咩？知唔知點解？點解啊？因為我哋手上面都有油啊。唔係，因為呢一張紙係特別製造㗎。你有冇見過呢啲紙甩色先？見過，擺太耐會甩色㗎，真係。擺太耐會甩色，你知道㗎嘛？你知唔知點解會甩色先？耐咯。大部分啲收據紙咧都係嗰個原理嘅。佢一開始係一卷㗎嘛，喺入邊嘅 print 出嚟印出嚟嗰下，其實佢係用熱力印㗎。點啊？即係話呢啲黑色啊，全部都係遇熱力先會出現咯。然後佢之後會散㗎。咁如果你擺落啲焗爐，擺落個焗爐會點啊？我試下揾個風筒吹一吹佢會點？好似試完咗，好似冇咩特別。我哋直接 Google 一下。叫感熱感紙啊，熱紙啊，係一種化學物質。感熱紙做咩呢？受熱嘅時候產生化學反應，然後出現嘅文字係唔使墨水㗎。熱感嘅印頭加熱，然後咧呢一張紙上邊就會變黑色。係啦，啱啱用風筒就唔得啦，應該咧就真係要 print 出嚟嗰一下，人哋嗰個打印機上邊咧係會直接黐住張紙，然後俾熱力佢嘅。咁如果你黐喺個焗爐上面會點啊？咁就唔知啦，因為咧你張紙你擺咗咁耐咧，其實已經冇晒嗰啲嘢㗎啦，應該你再加熱都冇。擺耐啲凍咗就冇晒啊！ print 咗出嚟就應該我懷疑係冇咗㗎啦。缺點就係字跡唔穩定，隨住時間或者高溫會消失嘅，唔適合長期保存㗎。講完張紙嘅物料咧，不如講少少超級市場上邊呢張紙有冇啲咩特別你要注意或者你可以學到嘅嘢啊？我知道有咩要注意嘅，你覺得有啲咩好可以學啊？呢度睇下佢有冇印漏。呢個就係你買嘢嘅時候要睇下究竟有冇印漏啦，啲價錢有冇錯啦，呢啲嘅基本啦，係咪？同埋佢減價啦、特價啦，有翻一個減數噶嘛。有冇人會無聊到真係睇晒全部紙啊？又唔係無聊嘅，如果佢有啲特別活動，佢會寫咗喺張紙上面嘅喎。因為咧以前咧嗰啲收據咧係冇咁長㗎，依家嗰啲可以長到水蛇春咁長㗎嘛？點解啊？買得越多嘢咪越長。係啦，你買得越多嘢當然越長啦，但係依家通常可能有2、3張㗎嘛？點解啊？就係一張就係收據，一張信用卡嗰啲紙啊？唔係一張信用卡嗰啲紙再俾你嘅，呢一張就係收據，另外一張可能係 coupon 嚟㗎。成張大張 coupon 嚟嘅，紙嚟㗎，都係呢啲紙。咁張 coupon 係做咩啊？係想你玩網購。嗰張 coupon 上邊通常就係話你依家用嗰張 coupon，跟住去網購咧，就再200蚊減10蚊啊，200蚊減50蚊咁樣咯。萬寧有啲網上可以買嘢嗰啲㗎嘛？基本上香港依家超級市場、百佳、惠康一定有網購㗎啦。萬寧、屈臣氏呢啲全部都有網購嘅。全世界都係咁噶啦，咁所以點解會咁長啊？就係因為佢除咗係收據之外，佢下邊做埋廣告噶。下邊嗰啲咪廣告嚟嘅咯。佢通常會有個 QR code 噶嘛，
個 QR code 就係想你 scan。即係佢呢度有個活動，例如係咩食物人格咁樣，跟住俾個 QR code 你玩咯。係啊，咪就係等你可以 scan 完個 QR code 去咗嗰個網頁，玩完啲嘢之後，可能又送張 coupon 俾你嘅。咁你有張 coupon， 你又會嚟再買咯。佢就係希望你 keep 住嚟買嘅。你覺得如果呢張收據你唔要，直接掉喺街，安唔安全？安全定唔安全？唔係好安全啊，應該。點解啊？俾人攞咗去，見到你地址咁點？即係見到去咗第二度，跟住去咗你嗰度點啊？咩地址啊？冇地址㗎。呢張收據裡面淨係得間鋪頭嘅地址嘅啫嘛。紙質掉佢都唔好啦，話即係清理咗佢都唔係好易清理咧。唔係㗎，都係紙嚟啫嘛，佢都係要掉㗎。我嘅意思即係話，究竟如果你直接喺超級市場嗰個收銀掉咗張紙，甚至乎喺街度就咁掉咗張紙，有啲人執咗，佢可唔可以喺呢張紙上邊偷到你嘅資料呢？可以㗎，我覺得。你覺得可以？你望下有啲咩資料？佢有啲卡嘅號碼咁，有啲信用卡號碼咁㗎。係啦，嗱，呢張紙裡面究竟有啲咩資料呢？其實我哋呢可以睇到嘅。如果你係用自助機又好，或者係直接收銀員嗰啲呢，其實裡面張收據究竟有咩資料呢？第一樣嘢，你有儲分嘅話，會有會員號碼。呢個卡號碼就係個會員號碼啦。但係個會員號碼呢，其實係會打星星嘅，最尾3個位，所以唔知道你嗰個。咁但係撞咗落去都撞3個位，即係要撞幾多個？999咯，即係有1000個人喺裏面啦，999個啦，即係其中一個係你，都唔知道係你嘅，估唔到嘅。咁下邊咧仲有啲咩咧？就係你買嗰啲嘢啦，再底下你俾你用咩俾錢？係啦，用啲咩俾錢？用咩俾錢？八達通啦、信用卡啦、支付寶啦、咩 PayMe 嗰啲咧，全部所有嘢咧。你都會有一個方法嘅，佢就係話究竟你係用咩方法去俾？依家我呢一個咧就係用 Mastercard 啦，同埋佢有埋啲號碼咩號碼乜號碼咁咯。係啦，佢通常咧，如果你用信用卡，佢就會有你信用卡嘅號碼嘅。咁如果你係用支付寶嘅話，就會有你支付寶相關嘅嘢嘅，可能支付寶嘅手提電話或者支付寶嘅電郵。咁你入咗去，咁你咪都係攞到你啲資料咯。唔係，因為咧呢一張收據裡面，你會見到信用卡都係打星星嘅。OK， 信用卡中間有6個位係打咗星星嘅。通常信用卡前面或者後邊咪會有個名同埋有個有效日期噶嘛，呢度都係打咗星星嘅。所以睇呢度其實係睇唔到你成張卡嘅所有號碼嘅。你會認得到呢張卡係你，因為你知道全部啊嘛。但係打星星嘅部分，啲人唔知嘅。咁有啲 hacker 都可以 hack 到入去㗎。hack 咗幾？可能真係撞到入去咯。撞唔到呢個幾個位啊6個。6個位喎，999999喎，撞唔到嘅。咁佢如果佢靠其他啦，靠其他嘢，其他啲咩？其他圖碼會唔會撞咗入去啊？其他號碼就係參考編號啦，參考編號就係你呢一張單係邊一張單啫。MID 啊、TID 啊、Trace 啊呢一啲嘢咧，其實就係成個交易裡面嗰啲唔同嘅編號嚟嘅。咁但係呢啲編號嘅話，其實喺呢一度裡面咧，對我哋嚟講或者對黑客嚟講咧，係揾唔到啲乜嘢嘅，除非嗰個黑客係入咗去呢一間公司嘅內部系統，佢揾到呢一個交易編號，咁後邊咧就可能知道個信用卡號碼。但係知道嘅話都唔會知道啲咩㗎，我哋淨係知道個信用卡號碼㗎咋，就偷唔到啲乜嘅，因為唔會有全名嘅，呢度冇全名嘅。如果你用支付寶嗰啲，佢可能電話號碼，佢可能係地址，佢都係會打星星嘅。所以呢一張紙基本上俾人執咗，我嘅結論安全嘅。佢呢啲係咩嚟㗎？嗰啲號碼？呢啲號碼？佢個巴曲有咩用咧？你會見到個巴曲咧，其實呢一組數字係咩嚟㗎？25102902901913係同上邊呢個一樣嘅喎。呢個都係嗰個編號。參考編號咯，但係呢個參考編號就有埋個巴曲。個巴曲就係俾你用巴曲槍一嘟落去，你就攞到呢個數字咯。呢個巴曲其實係同呢組數字一樣嘅。
即係呢個係你要俾錢嗰個巴曲嚟嘅。係你呢一張單嘅巴曲。咁呢個下邊嗰個咧？下邊呢個咧應該係同上邊其中一個差唔多嘅嘢嚟嘅，但係可能係組合。有啲嘢估到，但係有啲嘢未必估到嘅。就咁啦，今日我哋下一集再講啦。好，拜拜。拜拜。唔係啊，我拎張紙出嚟做乜嘢啊？你知唔知？唔知。唔知啊！我喺度諗緊，究竟呢張紙有冇嘢可以教你？嚇？係。